喂，早晨。點解會咁嘅開頭咧？就因為今日約咗阿 Chris 姐姐拍片啊！一早講咗我已經破產㗎，你班友成日就係咁話咩1個月買一支香水好正常啦，幾時買香水啊？咁樣係咁叫我買啦，我就真係唔想再買啦。但係我哋做創作嘅就一定要 think off the box。陣間你就知我哋喺邊度，或者你已經睇 topic 應該知道我哋而家係做咩事啦。趕時間啦，陣間再講係咁。5 minutes later， 終於到達啦，咁啊我哋嘅嘉賓就你唔好嬲啦，你仲嬲緊啊？係啊，好遲少少，你清楚啲。咁啊，萬眾期待啊，就阿 Chris 姐姐啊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嗰啲鹹濕仔就都想叫我請翻嚟拍片。鹹濕仔。係你知唔知好多鹹濕觀眾？例如你。我就。你平時買香水有冇去 Sephora 買過先？冇。咁其實你可以試下雖然我都冇，但 Sephora 都好多香水啦。咁啊今日嚟到中環呢一間嘅 Sephora 咧，我其實經過嘅時候咧，有時候都會想噴下幾支香水試下嘅。我揀咗5支我好中意嘅香水咧，咁啊俾阿 Chris 姐姐去揾一揾啊。5支香水咧，我都有啲 tips 咧，就會俾阿 Chris 姐姐嘅。總之就俾5個答案我就睇下啱唔啱咁樣。咁 Sephora 冇贊助呢條片啦，咁我哋都係啲普通人，當自己普通人，咁我就費事喺人哋地方拍嘢啦。我哋保持通話，咁我限你10分鐘，10分鐘你揾翻嚟好冇？好係咪？10分鐘夠唔夠？唔夠。點解以前啊？咁就去咯咁樣。好啊，去啦，拜拜。去咁樣。1 hour later， 會你喺下邊試成點 OK 啦。幾時間我問緊啊？我真係揾唔到啊！有冇啲 tips 啊？搞唔掂啊真係。有冇好 confused 先？即係有冇我冇令到亂啦？應該好清楚啲嗰啲天線都。咩清楚啊？完全唔知你噏緊咩啊！我勁多香水。我都好直接，我都係播啲係完全唔玩香水嘅朋友嘅 tips 嘅 tips。嗱，第一個例如我話有個 man 字，首先就有個 man 字嘅，嗰個 man 係 MAN 嗰個 man。你順便掃台下，你揀咗邊支啊？咦有中喎！跟住佢係一個名牌嘅，即係名牌出嘅香水嚟嘅。咁係2021年尾最新推出嘅。最後就係佢係一支金骨香根草嘅味道。你知咯。係啊，你又中又俾你揀中咗喎？點解嘅？好叻啊！我打電話俾軒少，佢完全 get 唔到係講咩。我真係 get 唔到咩？係。香港。嗱 ，MS 都有啲香根草香水，但係唔係 MAN 喎，唔係 MEN 喎，喺樽身嘅，喺個樽身度嘅。咁眼殘啊！你揾唔到個 MAN 嗰個字咩？唔係啊，好多支 MAN 啊。得嗰一排係嗰啲 MEN 嚟嘅啫嘛，係咪啊？唔係啊 ，MAN 啊。你佢 MAN 個 A 佢係冇咗橫，我咪同你講話個樽身嗰個設計 A 字咧個 design 就有少少唔同嘅。嚇？係咪香水怪㗎？你都唔係咯，都話真係鬼知名牌嘅。都唔係名牌。唔係，即係我 focus 咗喺牌子個名咯。咁呢個牌子佢啱開始個名都唔係 MAN，咪 fake 我㗎。人哋 BVL 開頭。你點解會搞到橙色嘅？其實因為佢有好多唔知 flankers 啊，咁佢以前最初嗰隻版本就叫 Bulgari Man。你見到咁多啲 flankers，即係你見到好多唔版本啊，你見到有啲深綠色啊、wood neroli 啊、嗰啲淺藍色嗰啲啊，點解你覺得係呢支咧？因為咧佢擺喺第一支，所以我哋聞咗佢先，跟住就應該係呢支啦，跟住就唔聞啦。你冇咩唔好咁即係你好彩咗啫。呢支係最新出嘅版本啦，跟住其實佢就有啲 citron 啦，即係有啲係啲我唔記得中文係咩啦，但中間就係嗰個香根草同埋一啲 earthy notes 啊。嗰個調香師咧就係我自己好中意調香師嚟嘅，又係 Alberto Maria， 即係嗰行咧你見到嗰啲咩全部都係同一個調香師調嘅。呢個調香師之前咧調過一啲香根草香水嚟嘅 Kilian Darlock 啊、Gucci Guilty Absolute 啊、Penhaligon 嗰個 William Penhaligon 啦，都係佢調嘅，都係香根草為主嘅香水嚟嘅。咁咧呢一支我覺得係即係喺呢個價位，我諗你有冇留意到幾多錢啊？我諗得幾百蚊㗎咋，1000幾蚊係大 size， 細 size 幾百蚊咧。真係不錯 ，CP 值真係非常之好啦。如果你唔中意 Gucci 嗰啲 Absolute 嗰種太好勁嘅電油味，你有冇聞過啲電油味啊？電油，即係你會唔會中意呢隻味啊？其實唔會太好唔知係咩。係咯，其實你係唔中意噶嘛，但係你就覺得係我中意嘅嘢啦。通常我唔中意嗰啲咧，都係你中意嗰啲咯。佢交少開頭嗰個果香嘅開頭啦，咁啊輕身啲，容易啲 approach 咯。Darlock 啊 Gucci 嗰啲 Absolute 就好難 approach 嘅。呢個你覺得如果一個你心儀嘅男仔朋友會唔會有啲咩即係成熟感嘅？有成熟感，有成熟感。上次可以接受，佢淡咗少少嘅味會唔會好啲？
第二支你揀到邊一支咧？我俾咗好多 hint 都係好容易估嘅喎，我覺得。嗱呢個應該係難少少，因為你唔知咩叫 Dior Homme 嘅。第二支都係一個名牌出嘅香水嚟嘅。呢個牌子名咧就唔係你想象中咁樣讀嘅個名，即係個好多人會讀錯嘅，或者唔識讀嘅。第三個 hint 就係、如果啲人咧即係想揾翻以前 Dior Homme 嘅感覺咧，咁你可以揀呢支嘅。不過你應該唔知我講咩嘅，但係唔緊要啦。最後一個好重要，仲有一個好重要就係001。你見到001呢個字咧，就係嗰欄嗰啲㗎啦，唔係呢隻，唔係呢隻，呢隻係咩？喂，阿哥，你個牌子啱㗎，但係烏文嚟㗎喎呢啲。你話男女不分㗎嘛？你自己我話我今日佢俾我個 tips 就係話有男有女，咁我就諗，唉，可能係真係女咧咁樣，咁咪試下女咯。屌你老味！我話嗱，你記住呢5支都係我自己個人好中意嘅。冇分男女嘅，我今日揀嗰5支係男女香都有，有中性香。我話呢一支叫 Dior Homme 啊 ，Homme 係法文嚟嘅，即係支香水咧係比較想揾翻以前 Dior Homme 嘅感覺，可以揀個支嘅。而 Homme 呢個字咧係解男士意思，咁即係支香水定係男係標榜係貨男士，同埋總之個樽身有001呢個字。001啊，001咯，數目字001啊，要讀多書㗎啦。我另外一個 hint 個牌子名就唔係你想象中咁樣讀。你會點樣讀啊 ？Loewe Lower 就係唔係咯，係 Loewe。呢一支咧就係嘅001 Man 嘅 EDT 版本嚟嘅。佢雖然冇 Iris 呢個調啦，但係都做到以前 Dior Homme EDT 少少 soapy、少少 powdery 嘅一個即係感覺咯。因為佢嗰啲 Caracis 啊、Patchouli 啊，有少少嗰個叫做黃皮嘅，黃皮好似係你之前中意嘅一個香調。你個Ambre 今日有啲Violet Leaf 嘅香味咯，我成日都覺得係少少暖男嘅，我成日都覺得暖男都係聯繫到係呢啲味咯，性價比好好啊，咁都係即係3位數字。如果你離遠聞咧，其實可能你噴 Dior 嘅 EDP 同埋呢個咧係冇乜分別嘅。而 EDP 咧就係我講緊係2020之前嘅 EDP 版本，因為以前EDP 都有個 Iris 個調，但係而家就冇咗咁樣咯。中唔中意 Iris 啊？中意。Oscar。第3支你揀咗邊支啊？呢支。喂，呢支應該最易估啦。頂你啱啱仲要問我係咪排嗰支？我諗緊答唔答你嘅其實。第3支香水係貨女士嘅。係。第2個 hint 就係咧，佢係有一個荔枝嘅香味。佢個樽身係好特別嘅，係與眾不同嘅。同埋最後就係你曾經講過你好中意呢隻味嘅。牌子係咪高踭鞋㗎？根本成個 collection 係得嗰個位係嗰支香水係好鬼特別嘅樽身設計㗎嘛。唔係㗎，我覺得其他都好特別喎，有啲係好似隻蕉嗰啲船玩賓州啊，成隻高踭鞋咁喎。係咯，咪就係佢咯。我想講佢啲味咧，差唔多啲都一樣嘅，點解我覺得？咁我覺得係因為太甜，你覺得個甜度嘅 DNA 係一樣嘅。咁啊錯撚咗啦！呢個係 Carolina Herrera 係 Good Girl 佢揀咗，但係唔係 Good Girl。Good Girl 係你講我好中意嘅，但係係有一種去夜場勾引人嘅香氣。咁你只係你講到一次 Carolina Herrera。我揀咗紅色嗰支啊！嚇？你覺得紅色嗰支唔啱咩？本身我真係揀紅色嗰支嘅，但係我覺得你唔會中意嗰支啊咁姣。你唔覺得原版仲姣咩？原版好似 Kitty 嗰隻 Rolling in Love 㗎咧，上一次拍片你咪你好中意啊嗰個咧。唔係，我本身真係諗住係揀第一支，但係我覺得。冇理由我中意嘅你都會中意㗎，正常係我中意嘅你就唔中意㗎嘛。我咪講咗話呢支係你最近一次同我講過最中意嘅嗰支咯，你聽 tips 嚟揀㗎嘛，邊人會揀？其實我都中意嘅，呢支叫 Very Good Girl， 我諗係2020定2021嘅 Flanker 嚟嘅，我自己中意呢個多過藍色嗰支，因為原版真係好姣啊！即係原版個甜度太甜啦，我唔中意嗰種杏仁咧甜得滯。其實佢有個荔枝味啊嘛。但係我聞到呢支都有荔枝味。呢支冇荔枝味㗎，冇㗎。可能我聞兩支溝亂咗。呢個係荔枝加玫瑰，佢好似 PDM 嘅 Delina。當然啦，呢支就梗係一個比較，我諗係做得個香味有少少粗糙，個甜度會係比 Delina 咧更加突出。佢就係好強調嗰種 sexy 啊，嗰隻高踭鞋你見到係好特別㗎嘛。哦，係啊。其實你會唔會覺得嗰個樽身好核突咧？又唔會，又唔會啊嘛，即係你都會擺屋企。會啦，買俾我啊，多謝。第4支你揀咗勁耐喎。之後望下係咩 tips？ 你應該揀啱，你應該揀。我望下 tips 先。第4支係一支超級乾淨、超輕盈嘅香氣。
係跟住佢係有一個洗衣房嘅香氣。第3個 tips 咧就係適合一啲想噴香水但係等於冇噴嘅人嘅。最後一個 tip 咧好特別嘅，如果你 get 到咧你就明啦，我講咩啦。嗱，我講啦，係歌詞嚟嘅。下定決心恢復單身都不覺荒涼。咁你就 get 到啦，應該係，即係應該得一支係咁同呢個字有關，同呢一個嘢有關。Dead air 咗喎，頂你個肺！呢首歌係咩歌？屌！記憶棉，跟住咧咁所以咧，你揀啱牌子但係揀錯味咯，你揀咗 Velvet 嗰支啊，但係你覺得 Velvet Flora， 但係記憶棉喎。記憶棉咁所以咧，咁即係話棉花喎，成個專櫃得咧得一支香水個名咧係 exactly 有 cotton 呢個字嘅。有咩？就係我完全嗱，佢揀啱牌子嘅 Clean 呢個牌子啦，我諗係外國冇咩人講嘅牌子嘅，但係我見 Sephora 成日有好多呢一個品牌嘅唔同嘅香水啦，或者叫 Blankets 啦。咁佢其實我就幾中意呢一支 Warm Cotton 嘅 Reserve Blend 嘅，佢有好多香調啦，例如係 Aldehyde 啊、Ozonic Notes 啊，好似係洗衣房嘅味咯。呢個。哦，真係似喎，好似我屋企洗衣粉啊，但係搞錯啊！你覺得會唔會係會人用咧？呢啲味都攞嚟做香水？點解唔得？咁我做咩唔落多啲洗衣粉啫？我咪啱啱講咗個 hint， 就係話係 for 一啲想噴香水噴咗同冇噴冇分別嘅人。咁咪真係嘥錢咯呢啲人。我自己幾中意喎，因為佢個 CP 值又 OK 喎，得幾百蚊咁樣。不如俾幾百蚊俾我去買其他香水啦。呢個幾百蚊同你。點啊？食飯多謝。但係你點解會估到係個牌子先？即係我你估乾錯淨啊嘛。所以就 clean 啊。唔係咩？你真係唔係咁㗎？實質研究隻香氣嘅啫，其實我冇諗過。我以為你覺得個名。你都算醒目啊，都算醒目嘅 OK 嘅。你覺得佢歌詞又冇關係咩？冇啊！我純粹覺得我記憶棉啊，真係乾淨啦。記憶棉點會乾淨啫？你個頭浸咗落去就有記憶㗎嘛，佢永遠都甩咗落去㗎嘛，同你嘅感情一樣。唔係記憶棉，我諗到棉花，咩感情嘅？即係平平地，雖然我就唔中意啲 skin scent 嘅，但係我覺得呢一個幾特別咯，幾得意咯。我覺得暫時其他香水都做唔到呢個味道。咁第5支你係揀唔到嘅，真係揀唔到即係你完全唔知道係咩，係邊支？真係第5支咧就係一支非常中性嘅香水嚟嘅。呢一支香水咧係嗰個牌子入邊比較熱門嘅香水嚟嘅。揀呢支。哦，唔係 Gucci Bloom 啊，屌 Gucci Bloom 係女仔嘅，個香味咧就簡簡單單嘅，大人細路都啱用嘅。Gucci Bloom 嗰個晚香玉嗰個白花味太勁啦，即係好 cloying。你話飲茶啊嘛，咁我咪諗到茉莉花茶咯。我唔中意飲茶，但係呢一支 OK 嘅。聞到佢就誒。哦，你聞到少啲茉莉花茶 Gucci 呢隻？係啊。其實佢係 Mila Harris 嘅 Tea Tonic，我咪俾咗好大提示你喎。我話你記住呢一句啦，唔中意飲茶，但係呢一支 OK 嘅。咁你 get 到咩意思啦？明唔明個茶字咯，你揾到有可能揾啲係類似啦。有茶。Tea 啊！喂，大佬啊，啲咁嘅 hint 咧，我唔可以，你明唔明？我唔係好直接俾你噶嘛，直接俾你嘅話，屌我直接同你介紹得啦，我使乜喺度拍呢啲咁嘅乜鬼嘢咩？但係你其實你有冇聞過 Mila Harris 嗰啲香水咧？冇，我完全見唔到。即係你完全見唔到係咪？其實佢擺得幾低嘅，我覺得。咁係咯，點講啫？香港好似唔係太出名，呢個英國牌子嚟嘅，喺外國好似都 OK。我最唔中意嘅就係佢好快散啊，但係其實如果佢可以留耐啲啦，或者個 projection 再好少少，我覺得 OK 嘅。檸檬加綠茶個比例做得幾好，我覺得。咁同埋呢一支都係我啱啱講啦，係呢個牌子入邊最熱門嘅一支香水嚟嘅。有啲似嗰啲茉莉花綠茶咯，係平時喺出邊買嗰啲一支支嗰啲。就係我啱啱就話男女一家大細都啱用。係咩？我覺得呢啲似女仔喎，或者小朋友，即係你唔會話爺爺嫲嫲。乜爺爺嫲嫲屌你！你話一家大，你自己會唔會用啊？如果我而家會啦。唔係啊，但係未必個都啱綠茶香噶嘛。我自己就對茶香都一般嘅。但係呢隻嘅綠茶唔係好濃喎，你純粹係聞甜咯。係少少甜。同埋佢係比較多嗰啲花味，我反而覺得佢唔係好偏茶味。佢有一個 peach blossom 嘅，但係我諗係少少 fruity 啲咯，就未係真係話好 floral 嗰隻花咯。但係你喜歡清新嘅一支而家夏天啱用嘅嘢咯。咁啊呢度5支當你合格啦，你第1支又俾你咁少估中，即係第3支，但其他嗰啲唔知。咩？我起碼估啱咗個牌子啊！我以為嗰啲牽線已經好簡單嘅啦。好難咯，你都唔直接啲，喺度鬥咩幾年唱下歌，乜鬼知咩？直接啲就
係啊，死開啦！中意嘅 subscribe 同埋 like 啦，咁啊，我哋有緣再拍過啦。好啊，多謝你先，揸個手先。多謝 Chris 姐姐啊，即係佢想佢而家揾男朋友咧，咁就冇啲咁嘅事，大家。咁啊，得閒 DM 咪啦，係咁 bye。唉，搞唔掂啊，師兄，仆街啦！下次要揾啲真係玩開香水嘅朋友先得。Chris 姐姐就唔係玩開，對佢嚟講咧應該比較難嘅，我覺得。唉，等佢翻嚟再講啦。